是今日同咗條友嚟去呢個嘅 One Piece 店，就係呢個啦，係 Mako 新世紀嘅 pop 店，係 Miniso 同埋 One Piece。跟住呢度仲有人形立牌公仔，係有晒齊成員嘅，跟住仲可以有個打卡位啦，中間就係可以企喺呢度中間，就係好似條戇鳩仔咁樣啦。跟住就有切卡哇，跟住入到嚟啦，一入門口就有勁多 souvenir，咁就當然唔少得嘅係公仔啦，跟住就有啲文具，跟住就你買得㗎？嚇？跟住就應該大部分人都勁真嘅杯啦，勁多杯，唔係杯有樽。跟住仲有好多嘅半骨 Luffy 公仔，跟住仲有實物可以睇啦。跟住下面就係一系列嘅萬秋萬盒，咁就梗係仲有手機殼啦，唔多款。嚟到呢一 part 仲有 T-shirt， 仲有一啲好似變咗形嘅路飛公仔，跟住就有原相攬枕，勁多，應該係齊成員。仲有啲幾得意嘅帽啦，仲有塊鏡嗨嚟背囊，仲有水樽，跟住呢度仲有 chopper 專區，勁多 chopper 呢度。仲有啲文包啦，跟住仲有啲襟章，勁靚，全部都勁靚，係賭博嘅天地。呢度仲有大量鎖匙扣同埋扣針，全部都勁有心思咯，整得。其實都係有少少直升機咯，呢個 Pop Store 冇乜嘢好睇，所以下次再見啦。中意呢條片嘅就 like 啦，subscribe啦，拜拜。